一個晴朗嘅夜晚，卡比響同肥貓坐咗屋企嘅陽台上，望住滿天嘅星星。卡比響好奇咁問啊，肥貓點解星星會閃閃發光啊？肥貓輕輕嘅笑咗一笑，答佢：因為星星想同你講故事，所以用閃光嚟引起你嘅注意啦。卡比響眼睛一亮，咁我就要聽星星嘅故事啦。但喺呢個時候，一陣微風吹過，陽台上嘅風鈴發出清脆嘅聲音。卡比響突然企起身，手忙腳亂咁想去捉住風鈴。我好想捉住呢個聲音，帶去學校同成班同學分享。肥貓慢條斯理咁搖搖尾巴，傻仔，聲音係捉唔住嘅，但係你可以將呢個美好嘅時刻記喺心入邊。卡比響聽咗之後，停咗手腳，然後坐翻落嚟，點頭嘅樣好似明白咗啲咩。咁點解唔可以捉住呢？佢都係唔放過，繼續追問。肥貓用佢嘅大眼睛望住卡比響，因為聲音就好似時間一樣，係流動嘅。你捉唔住時間，但係你可以珍惜時間啊。咁我點樣珍惜呢？卡比響又問。肥貓企起身，走到卡比響身邊，用頭參咗參佢嘅手，就好似而家你同我一齊坐喺呢度，欣賞星星，聽風鈴嘅聲音。呢個時刻就係你珍惜嘅開始。卡比響聽完之後，突然覺得好開心。肥貓，你真係好聰明，我好開心可以同你做朋友。肥貓微微一笑，我都好開心。卡比響，兩個人就咁靜靜咁坐喺陽台上，享受住呢個寧靜嘅夜晚。過咗一陣啦，卡比響打咗個喊毛。肥貓，我好眼瞓啦，今晚嘅星星故事真係好好聽。肥貓點點頭，咁你就好好瞓下，等發一個美好嘅夢。卡比響點點頭，然後慢慢咁瞓咗過去。肥貓望住佢嘅臉，輕輕嘅嘆咗一口氣，希望你每晚都可以有個好夢。星星繼續閃閃發光，就好似係度祝福呢個可愛嘅細路同埋佢嘅好朋友肥貓。